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飛鼠啊。今日咧，我會繼續睇呢一本嘅《納瓦爾寶典》嘅。咁上一次咧就講咗要變成有錢人之前咧，就一定要揾到自己嘅興趣啦，就唔係淨係幫人打工，用自己嘅時間揾錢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會再講得詳細啲，同埋睇下下一步應該做啲乜嘢嘅。咁其實咧，成為有錢人咧係有一個特徵嘅。佢哋嘅判斷力咧係比起一般人高，即係有錢人，我哋可能會有一個印象就係佢本身好有錢咯，佢老豆老母好有錢咯，佢哋做家族生意佢係地產商嘅，或者佢可能霸咗某啲嘅天然資源啊，即係石油啊、黃金啊呢啲操控咗一個股票市場，自己咧就開賭局，跟住咧就全部都係妹嚟嘅，咁咧自己做莊咁佢咪有錢咯。咁但係其實現實入面咧，普通人有冇機會可以成為有錢人嘅咧？咁我哋咧就好需要搞清楚呢一點。咁首先除咗咧有錢人嘅判斷力非常之好之外咧，其實佢哋嘅判斷力咧，咁當然係同佢哋嘅知識水平有關啦。咁所以可能佢知道得多啲嘢，咁佢咪容易啲可以做到好啲嘅決定咯。咁又或者咧，有錢人點解會變得有錢咧？除咗判斷力好之外咧，仲有兩件事。咁咧第一樣就係佢可能係上市公司嘅執行長啦，一個人就已經掌管住數十億美元嘅資金㗎啦。但係點解佢可以一個人掌控咁多錢呢？係因為佢哋受到大眾嘅信任，而且佢哋係好長期、好穩定咁樣咧去經營一間公司同事業嘅。而佢不斷好穩定、好努力咁經營事業嘅時候，又可以用一種好明顯而負責任嘅方式去證明自己係值得信任嘅。咁一個人咧就可以變得有錢，而喺佢不斷經營呢個事業嘅期間咧，佢亦都可以建立唔同嘅人物關係。咁而呢一段嘅人物關係咧，都係可以令佢咧用呢個槓桿效應咧，用最少嘅努力咧嚟換到最多錢。除咗人物關係之外咧，有錢嘅人咧，佢哋咧通常咧都係好出名嘅，有一定嘅聲譽嘅。咁只要咧你個人夠出名啦，聲譽又好啦，咁你就喺呢個社會入面咧，或者喺你嘅行業圈子入面咧，就會有一定嘅地位。咁呢啲人就會記得你啦，咁佢就有機會會揾你合作啊，或者係揾你去負責一啲好重要嘅 project。喺任何嘅商業關係入面咧，要傾得成一單生意，或者係傾得成一個 project，其實最重要嘅都係一定要有信任。不論係大公司嘅 project 啊，定係小到你去鋪頭單純可能買杯嘢飲咁樣，都係基於信任。如果我信唔過你呢一個老闆、你嘅職員或者你嘅產品服務，咁我就唔會買。不論你嘅產品服務任何嘢品質有幾好都好，如果你令我有半點嘅質疑，呢個得唔到信任嘅人就唔會成功。喺經營任何事業嘅時候咧，信任嘅關係當然係非常之重要啦。除咗有錢人佢自己本身，或者係公司嘅 CEO 佢本身，佢可以信得過自己同埋令人信服之外咧，佢哋都一定要不斷咁樣去追求，同埋揾到一個啱嘅人去合作。佢嘅每一個識得嘅人嘅信任度都係非常之高，然後佢就不斷咁樣專注喺經營事業入面，堅持10年、20年，甚至係過百年。咁佢哋喺呢一段嘅人物同埋財富上面就會不斷咁樣累積。一間開得越耐、財力越雄厚嘅公司，就自然越得到大眾嘅信任。好多人佢哋喺投資嘅時候就會非常睇重呢間公司嘅背景，同埋佢哋嘅創辦人係咪值得令人信任，仲有佢哋究竟可以承擔幾大嘅責任。書入面有一句説話，可能係令人好灰心，但係亦都係好令人警覺嘅。其實好多時99% 嘅努力都係廢嘅，剩低嗰1% 先係真正嘅成功，可以為你帶來龐大嘅福利。好多嘅事情其實都唔會有結果，但係亦都好多事情唔係完全係嘥心機。你唔可以因為99% 嘅努力係廢嘅，所以就覺得唔需要努力。只要你喺不斷努力嘅之後，不斷失敗嘅之後，唯一得到嘅嗰1% 嘅成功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幫到你不斷咁去成長，過更加好嘅生活。你可能會覺得中學嘅時候讀過好多嘅學科，一啲嘅知識好似有好多都係完全用唔到，甚至係覺得嘥時間。你可能讀咗成世最冇用嘅地理同歷史知識，讀咗成世完全冇機會運用嘅語言，甚至係完全你唔記得嘅數學公式。但喺呢一啲嘅學習經驗入面，你多多少少都學咗一啲嘢，例如係全心全意去投入一件事嘅價值，又或者有一啲嘅收穫可以直擊你嘅心靈，成為你之後所做嘅工作嘅養分。喺成個現實世界入面，我哋付出嘅努力可能只有1% 係有結果。不論係學習，喺人際關係嘅建立入面都係一樣。可能我哋出席一個有過百人嘅宴會，我哋可能只會識到僅僅一個人，可以成為我哋嘅知己，可以成為我哋值得信任嘅合作夥伴。我哋一定要知道呢1% 嘅成功係非常之重要，所以無論做任何事，你都一定要好認真、
好投入，而且不斷咁樣去思考自己所做嘅事情背後嘅意義係啲乜嘢。然後慢慢，當你發現有一啲事情係用唔到或者唔太可能繼續落去嘅時候，你就一定要選擇放低，包括一份你永遠唔會升職嘅工作，永遠冇出頭，永遠都唔會令你賺到錢嘅生意，選擇放低，選擇新嘅事物，再一次嘅投入，再一次嘅專注，然後將你覺得認為有價值嘅事情，對你重要嘅人，慢慢咁樣日積月累，咁樣你就可以開始產生福利啦。一個有錢人最重要就係要承擔更加多嘅責任，淨係幫人打工，你負擔嘅責任其實並唔係真係咁多。真正嘅有錢人，就算你係律師定係醫生，你可能覺得自己嘅月薪已經好高，但係真正賺錢嘅律師同埋醫生都係自己開公司嘅時候先係真正賺錢，令到佢哋可以達到財務自由，有被動嘅收入。所以成為有錢人，其實你只有兩個選擇：一，你就係成為股東，擁有公司嘅知識、產品同埋技術嘅所有權，咁樣公司嘅所有盈利先可以同你嘅投資投入嘅努力發生掛鈎。第二就係自己去創業，自己做老闆，建立自己嘅個人品牌，開設自己嘅私人診所，可能擁有某一種獨特嘅醫療儀器或者係醫療流程去吸引唔同嘅病人。點解我哋打工份糧咁鬼死少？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承擔嘅責任唔夠多。當我哋打工嘅時候，真正承擔最大嘅風險同責任嘅係我哋嘅老闆，而佢亦都同時擁有智慧財產權同埋佢嘅品牌。佢只會將行內入面最合理嘅人工支付俾你，但係一定唔會太高。如果你冇股權嘅話，你賺大錢嘅機會就係非常之渺茫。所以你一定要將擁有公司嘅股權作為你努力嘅目標，包括係買股票同埋自己創業。真正揾到錢嘅人，一定係擁有某一個產品、事業或者係智慧財產權嘅一部分。而點樣先可以揾到呢一啲你值得支持嘅公司去投資，或者係自己去創業？你一定唔可以淨係追隨而家嘅潮流，或者係而家賺錢嘅行業。你一定要去追尋自己真正好奇嘅知識，然後去發展。雖然講落係好奇怪，但係其實當你越熱愛一件事情嘅時候，你反而可以生產出一啲只有你或者係一小群人知道嘅知識，而呢一個知識就係你賺錢嘅起點。一定要揾到一件你真正熱愛嘅嘢，而唔係一啲會令你厭倦嘅嘢。如果有一件事情呢一刻係可以令你好開心，但係有一日你就會對佢感到厭煩，咁其實佢只係一般嘅消遣娛樂，並唔係你真正熱愛嘅東西。而人生嘅意義就係來自於將你想做嘅嘢本身作為目的，專心做好佢。當你好專心咁去做好一件事嘅時候，就往往最容易達到最好嘅成果。作者亦都講到，佢覺得自己創造咗最多財富嘅一年，其實係佢最唔辛苦做嘢、最唔擔憂未來嘅一年。佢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興趣同埋好玩。佢甚至會同其他人講：我已經退咗休，冇做嘢㗎喇，我只係為咗好專心去投入，為咗做一件事嘅時候而去做，咁樣反而可以將事情做到最好。當你越能為自己去做一件事，你唔單止可以用自己最擅長嘅方式去做，而且仲可以好容易咁樣堅持到底。而你身邊嘅人都會慢慢發現你嘅工作品質提高咗好多。而如果你嘅好奇心可以引領你去到呢個社會最終要去到嘅地方，揾到呢一個社會需要但係未有人發明嘅事情，咁你就自然可以得到好豐厚嘅回報。而最重要嘅就係點樣可以令你自己擅長呢一件事，而你擅長嘅呢一件事情，正正就係呢個世界有新事物出現嘅時候，需要一套新技能嘅時候，而只有你識得呢一件事情嘅時刻。喺呢一個咁重要嘅時候嚟到之前，你就已經要事先去建立你嘅品牌，提供免費嘅內容為自己打響名聲。當然過程之中亦都承擔咗唔少嘅風險，但係當機會嘅時刻嚟到，你就可以好好發揮。如果一定要賺大錢嘅話，我哋就一定要利用槓桿效應。呢一個社會入面有3種唔同嘅槓桿，可以俾你好好咁樣發揮自己嘅獨特技能。第一種最常見嘅就係人力，即係幫你打工嘅人。但係如果你要請人嘅話，其實有機會係有好大嘅風險，因為你唔單止要嘥好多時間去培訓佢，你要有好高嘅領導技巧，而教完佢之後，佢亦都有可能背叛你，甚至出翻去自己開公司。所以呢一個並唔係一個太好嘅槓桿。第二個槓桿就係資本，即係你要有錢。當你有錢嘅時候，當你有一定嘅資本嘅時候，你就可以慢慢變出更加多嘅錢。喺呢個社會上邊，你就可以見到資本嘅槓桿效應。特別係喺銀行家、腐敗嘅國家不斷去印錢嘅政治人物，其實佢哋每一日做嘅嘢，只不過係將啲錢喐嚟喐去。你會見到好多科技公司以外嘅大公司領導高層，其實佢哋一直做嘅只不過係財務金融嘅工作。錢好容易規模化，
如果你識得管理錢嘅話，當你越管越多，你可以變出嘅錢亦都會越嚟越多。好啦，問題就係作為一個普通人，我既冇人力，亦冇金錢，咁究竟我仲可以點樣變得有錢呢？呢一個就係第三個槓桿，亦都係全新嘅槓桿，就係零邊際成本嘅產品同埋服務，包括書籍、媒體、電影同埋軟體。而軟體亦都係所有產品或者服務入面力量最大嘅，因為你唔需要得到任何人嘅許可，你只係需要一部電腦，然後你就可以盡情咁樣去發行你嘅產品或者係服務。而家呢個時代可以話係最差亦都係最好嘅時代。其實我哋有好多嘅機會可以發圍，問題只不過係我哋識唔識得點樣去利用。喺好耐以前嘅社會，我哋一定要坐喺一個演講廳入面，對住每一個人演講，先可以表達我哋嘅諗法。一次嘅演講可能最多只係接觸到幾百人，但係而家透過電腦，我哋可以一次過接觸成千上萬，甚至係唔同國家嘅觀眾。以直播遊戲聞名嘅瑞典 YouTuber PewDiePie，佢不斷咁樣去拍唔同佢打機嘅影片嚟到賺錢，而佢嘅直播影片收睇嘅人數，甚至比起一般嘅新聞頻道仲要多。雖然我哋唔知道佢實際上賺咗幾多錢，但係呢一個咁誇張嘅流量，一定可以令佢擁有莫大嘅財富。其他例子就好似有 Mark Zuckerberg、Bill Gates， 所以一個人變有錢嘅重點，絕對唔係用時間去換錢，而係點樣識得好好咁樣去判斷，應該將時間投放喺乜嘢事情上面，而係應該懂得運用槓桿嘅效應，令你可以用最少嘅努力達到最好嘅成果。如果你而家仲係未有呢一個創業或者係投資嘅膽量，其實你本身嘅專業技能都係可以幫到你去揾錢。如果你喺返工嘅時候，你做咗一啲好犀利嘅事，可以推動到公司嘅業務，你嘅公司一定要回報俾你。佢哋未必知道你係點樣做得到嘅，但係為咗可以令你繼續幫佢哋做嘢，佢哋就一定要俾一個合理嘅回報俾你，而你亦都係願意承擔應有嘅責任。咁當佢哋俾你嘅回報符合你嘅價值嘅時候，你就可以重新拎翻自己嘅自由時間，唔使為咗開會而開會，亦都唔需要俾人乜嘢深刻嘅印象，亦都唔需要為咗俾人覺得你係為咗做嘢而做嘢。你真正需要關心嘅就只有你實際工作嘅本身，你亦都可以選擇喺你精神飽滿嘅時候再工作，而唔係已經非常之眼瞓都一定要死撐落去。一個頂級嘅地產 agent， 如果佢識得點樣去經營同埋行銷自己，佢就可以用比別人1/10嘅時間去賣出一棟幾千萬嘅豪宅，而其他人可能就算嘥10倍嘅努力，佢連一間300萬嘅單位都賣唔出。地產經紀喺呢個行業投入同埋產出，其實都係好唔對等嘅。由今日開始，試下去尋找有啲乜嘢嘅技能或者係事情，令你可以利用槓桿效應，開始去試下做呢個 podcast、影片又或者係作文，令到更多嘅人可以留意到你嘅品牌，令到你同你嘅上司之間有更加多嘅商議空間，提升你嘅薪金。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。